市三院、省乜一醫院專家過嚟，佢同我分析嘅嘢，我都可以講埋你聽。可以。因為佢哋或者你太忙啦，冇了解過呢啲情況。你可以話俾我知冇問題。由我個妹，一直懷孕開始，就已經喺你哋中心醫院嚟到產檢，一路以嚟嘅產檢都好正常，好冇問題。咁直至到有一次你哋話驗到佢有少少嘅血糖過高，咁咧醫生就要吩咐個妹點樣去食個食物，就可以降翻低個血糖，就會正常翻。我個妹亦都好依照你醫生嘅吩咐去食，食一個禮拜或者幾日，一個禮拜再檢查咧就已經係穩定翻啦，冇事啦。再以下嘅嗰幾次嘅產檢都非常之正常，同埋咧我個胎兒都係非常之正常嘅。話多羊水啊！咁直至到最後一次8月8號嘅8月8號再嚟產檢，咁咧你哋醫生就話俾佢聽，而家有床位空，可以入嚟入住先，然之後可以一路觀察，就話有可能係有羊水過多嘅現象出現，已經診斷為有羊水過多。咁於是我個妹咧就聽醫生話就已經係喺度入住咗醫院啦。咁直至到晏晝8月8號嘅下午，就話醫生提出就話要同佢催生，叫真係就催生。咁催生直至到第二日嘅9點前，但係仍然係冇動靜嘅。然之後醫院咧就同佢由9點一路塞粒藥喺下陰嗰度，一路塞到去晚黑嘅6點零鐘啦。咁我個妹咧就開始有少少出現嗰個下陰。喂，以前喺度拍你邊部嘅？你嗰個你邊部嘅？咩啊？我哋呢度啲人自己啲人嚟嘅。你正之前你家屬嗰個叫咗。咁我哋都係親戚啊，都係親戚嚟㗎嘛。唔使講，我哋又唔係記者，又唔係姓。我坐緊呢度啫，佢攞證件你成日喺度拍。我使唔使證件啊？我坐緊呢度。你係咪人家屬啊？你係咪醫生啊？你都係醫生點解你唔係佢。唔係，咁我唔出聲，我唔出聲。你拍我冇問題，但係你有乜嘢對我傷害？我係私人嘅，我代表專家，你私人嘅唔能夠傷害我。我哋唔會傷害你。大家好清楚。得。你有你權利，我有我。明白，我希望大家理解。我嚟呢度係想解決問題，唔係想搞事。係，我哋都係為咗解決問題啫。我唔知你有咩想法，你哋揾咗我哋。因為有啲嘢唔係啊。喺度講解緊，你唔好打擾我嘅，好唔好？唔係，我睇得。佢有從頭到尾啊！而家同你好清楚。從頭到尾講。我想你離開呢度。你唔好搞我哋嘅打斷我話俾你。你疏咗我哋何嘅院長好有誠意，何嘅院長係啦，反正一句話，你有乜嘢嘢你要拍我，我可以拒絕俾你拍嘅權利，你要明白呢樣嘢，你唔係記者。明白。嗱，院長，我哋繼續。你要明白一樣嘢，我願意聽你講。我係隻家姐，又孔小姐啊？係，我係孔小姐。我想院長俾一個明確嘅答覆俾我哋聽，明唔明？你講。即係我唔想話，我5日我喺度上班，因為你知醫院係打開門，係幫助我哋市民㗎嘛，係咪？可以承幫助我哋嘛？我真係一千年，我哋希望冇發生啦，近今日嘅新聞。其實我一句話嗱，我想表述一樣嘢啊，孔小姐嚇，自從出現呢個事情，我比你仲要緊張。你要知道醫院對產婦嘅管理，我同你講，我一定要。政府點處分我另外一回事，但係我出現呢個事情，我一定比你家屬要緊張。我作為主管院長，所以我同你講，我接到電話，我第一時間係到 ICU 搶救。我話無論任何進前，你唔使講任何嘢，能夠救治盡量救治，諗盡一切辦法，我亦都按照呢個思路去做嘅。乜都知救治唔到嗰晚黑俾電話我話咁實際上我哋好遺憾，但係我覺得整個，所以我即刻就開會，我話對呢個事情。醫院開有個表態，我哋有咩唔足嘅地方，先要去檢討自己嘅嘢。第二，呢個病人嘅死亡原因要搞清楚，係咪真係羊水全身，有冇其他嘅嘢？咁臨床上首先考慮係羊水全身。咁我咧我話如果最好能夠做屍解係最好㗎，能夠有個法醫做鑑定，明白？係最基本嘅。唔係你唔講麻煩，其實我可以尊重你。你話唔做屍解冇？唔係唔做屍解。
唔係㗎，其實唔係聽我講完先，冇辦法。第二喺呢個過程之中，喺呢個病人過程之中，如果假設醫院有咩不足，我話冇問題，我哋可以揾第三方，我包括揾省醫專家港醫專家過嚟睇，佢哋覺得啊，喂係有呢啲可能唔夠，呢啲可能唔夠，好正常，我哋要盡量諗辦法解決。咁所以醫院要喺呢個過程之中存在過錯，要孭幾多責任，醫院一定要去孭。嗱，我可以明確表述呢樣嘢。一定唔能夠推。假設話呢個要孭十成嘅責任，醫院就要孭10成責任；醫院要孭5成責任，醫院就要孭5成責任。醫院絕對唔會推，你可以放心。咁第三個問題，即係要孭呢個責任，絕對唔係你話我話嘅，你肯定作為我作為患者嘅家屬，我一定係想你醫院孭晒，全部係醫院造成嘅。一個，我頭先問係嘛？第二，我作為醫院，我覺得首先呢個病人造成嘅係由呢個疾病造成嘅呢個基礎，然後喺過程之中可能存在或者還係不足嘅地方，呢啲可能要孭責任，咁我哋願意去孭。咁啊，大家其實要希望能夠達成。咁我話要做呢個之前，我希望能夠有第三方評估。所以到依家我唔傾個細路仔，唔係我唔傾個大人，我不過細路仔我同佢講，我話唔好同家屬傾呢樣嘢先。首先啱啱個家屬過咗身，個細路仔仲好危重，分分鐘又唔得。首先我琴日同個控制人講，我話你盡量諗辦法救住個細路仔，睇仲有冇希望。不過佢轉出廣州，我哋都要去做。首先我話生命係最緊要嘅。首先係救到人，生命係無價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第一時間都表述呢樣嘢。首先救到呢個病人係最主要嘅，我希望達到呢個目的。但係世上又唔得啦，唔得我都冇辦法，該做嘢都做，係嘛？咁我就所以即係琴日佢又同我講啊，個家屬願意去做司法鑑定，我最好啦。如果係咁啊，如果咁通嘅話，咁啊起碼對醫院有個交代。我哋去解決。明嘛？咁啊最好㗎啦。咁你仲有即係如果假設能夠做到呢個鑑定出嚟。清清楚楚寫住醫院要點樣樣，瞓覺就咁樣。唔係你冇問題，你可以唔係瞓覺，我知道啦。仲有點解你話我係唔做？我係唔做解，我尊重死者。我哋就係冇問題。一直。咁我調翻轉頭，我就希望能夠通過第三方，係你或者去做醫療鑑定，你唔做，你又唔做醫療鑑定。第三，我哋可以揾省醫調會，揾個人民調解委員會，以佢做公正嘅角度嚟做呢樣嘅嘢。咁一傾為醫院你要咩責任？我哋一齊問嘅，唔係要咩唔係應該咩3成啦，咩5成啦，咩6成啦，咁佢哋心裏有個數。冇問題。首先我作為院長，你話首先我覺得人死咗係不能復生，係嘛？人死咗不能復生。其實我哋係講乜嘢都係多餘嘅啫。我覺得呢個人性生命係無價嘅。你話依家攞嚟講你解決我需要錢。院長，你翻咗依家，我希望用錢，因為錢同頭到尾話晒俾院長益。明唔明？院長對呢件事係唔清楚。咁好簡單。你話係用錢解決問題，究竟嗱，我作為院長，呢間醫院唔係我㗎，希望你都理解係政府㗎。呢間醫院係政府嘅，我係代表醫院，代表政府喺度做嘢嘅啫，唔係話關院長話你俾100萬我就要俾100萬你，亦都希望你理解到我係冇呢個權力嘅，你要都知道。咁你覺得你而家嘅責任你係唔清楚，一啲都唔覺得自己係有責任喺度。我都同你講，我話一定醫院有存在不足嘅地方嘛。咁我話呢個不足要幾多？我希望能夠坐低嚟傾，包括揾第三方。嗱，反正好簡單，我同你講，包括揾啲教授過嚟睇，喂，佢實在係咁嘅原因，變咗係呢個原因造成嘅，我心裏有數，係呢個原因造成嘅，係嘛？咁你話喺整個處理過程之中，你醫生有咩存在不足嘅地方？我哋瞓覺啦。即係講嚟講去一定要師奶啫。唔係，冇呢回事。我從來冇講一句話，要你一定要做師奶。問題我就仲有。唔係，冇㗎。你想講我就再講。我覺得好小姐，你係有，你好清楚，俾我感覺你好誠意，我亦都俾你感覺我係一個好有誠意嘅人，我亦都唔係亂咁嘅人，我希望你理解。嗱，而家院長，既然我哋雙方都有誠意，我代表死者家屬，你代表院方去要解決呢個問題。呢個問題始終要解決嘅，亦都唔會再拖嘅，明唔明？咁你既然提出，我想問一句，你院方會要負呢個責任啊嘛，肯負呢個責任。咁但係我哋該負責任一定負，你唔使擔心。咁嗱，我哋喺院方願意該負責任嘅情況下，我哋家屬未必想我去睇走個死者嘅。可以，我尊重你，我哋都唔想，因為啲死者要做咗幾手術，仲要死咗仲要再睇走嘅話。我覺得真係。首先好多人認為佢做咗幾多次嘅，做幾次。我亦都理解你家屬嘅心情。好慘。係，我亦都理解。特別我哋媽媽係唔認同呢個做法。我知道，我理解。好唔認同呢個。我理解。咁你認為喺而家你點樣去安撫家屬？你話我去安撫家屬，第一首先作為院方呢個病人喺醫院造成咗
死亡過身。其實我作為院方我作為院長，我係好對唔住呢個講法，真係好內疚。畢竟喺醫院死咗，但係醫院一個病人能夠嚟到醫院，唔係100%就唔死嘅。喺呢個過程之中，我哋存在咩問題？我話我要咩責任，我一定咩？但係呢個責任唔係你同我講嘅，伍小姐，我希望你理解。我明白，因為你明白？我希望你要理解一樣嘢，唔係我院長話我咩晒啦我俾100萬你啦，唔係我可以做得到一樣嘢，我冇呢個權利，要明白。好簡單，依家我都話啦，點解正話你講有1萬蚊嘅問題？因為依家政府係規定我哋，你作為院長，院長你有權利。1萬蚊樓下嘅事情，你覺得做錯咗，你俾咗佢你自己院方嘅錢，超過1萬蚊係需要第三方睇過，你冇呢個權嘅。咁我所以調翻轉頭，佢點解會有1萬蚊呢個回事咧？明白？就係因為係咁嘅原因。你俾咗我冇權利話喂，我同你熟啦喂，俾1萬你2萬3萬4萬5萬，我冇呢個權。唔係，但係而家好簡單，你話法院判100萬，醫院1分錢都唔會少。第二，你可以通過第三方，包括等醫療會。呢啲咁中立嘅機構得啦，我知道你要揾第三者去鑑定啊嘛。係啊，冇錯啦。院長，我想了解，我成日問你，你成日唔答我呢個問題，喺度逃避，喺度扯你。我逃避乜嘢呢？你係逃避呢個責任。你聽我講先。嗱，我相信院長咧，今日同我坐喺度咧係會逃避責任，亦都要承擔責任。因為知道我細妹係一個好健康嘅人，係一個入得嚟生 B B 係一個健康。如果我細妹唔健康嘅話，我相信呢間醫院都唔接收我細妹生 B B。明唔明？係好正常。佢係一個產婦。明啦，由頭至尾都係呢間中心醫院去做一個身體嘅健康檢查。如果唔檢查，你到時都唔係今日準時嚟8月8號，我細妹入呢間醫院做一個自然生命，係咪？好啦，我知道喺呢個自然生命中發生問題之後，你先再進行嗰個解剖去生 B B， 即係可以進行開刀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喺開刀嘅過程中，相信大家都好清楚，我當時我細妹係流血過多，休克嘅，明唔明？係 DIC 你都清楚啦。咁但係有冇你哋考慮到？我細妹喺自然生命中過程嗰陣時，人都係清醒，人再入去產房，係嗰個開刀解剖個情況下，你有冇反映翻？你當時攞嗰個胎盤嗰時，係咪傷及咗我子宮嘅？唔好講嗰啲咁細緻嘅嘢。嗱，反正你話調翻轉頭，我同你講可以去做嘅，即係一個任何病人嘅發展下係有一個過程嘅。係有一個過程，即係話佢點解有因先有果，佢唔會突然間係。知道呢個因果啦。咁你做院長你都應該，就算你唔係專業，你都有開嗰陣時都有點樣咩情況下邊就自然分娩，咩情況下邊要開刀，清楚嘛？清楚。咁咩？我細妹，你醫生建議我細妹自然分娩，咁係咩情況下係建議佢自然分娩㗎？係喺咩情況下邊建議我細妹自然分娩啊？嗱，呢樣專業你唔好問我啦，我同佢講唔清楚。嗱，咁唔係啦，我你講佢嘅嘢，其實我係到尾，你講佢都冇意思。冇錯，啱啊。咁我要想，咁你要俾一個合理嘅，即係俾一個合理嘅答覆俾我哋。係要點樣答覆？嗱，好簡單，其實啦，咁你聽我講一句話，即係最簡單。你而家為止都係堅決要揾第三方先解決，係咪？係啦，你調翻轉頭，你覺得？你唔識坐喺度，好簡單。我認同呢個問題。我唔係揾你因為我問嘢想問。嗱，好簡單一樣。我首先，阿英問兩句。你評判好，我評判好，都係需要第三方去調解，都要走正常嘅法律途徑。你話叫我，你而家殺咗我都俾唔到任何乜嘢有錢嘅你。我只能講，我而家討論我整個醫院處理冇原則性嘅問題。首先造成呢個病人死亡嘅原因係因為羊水全失，羊水全失有部分救到，有部分係救唔到嘅。咁喺呢個醫院處理過程之中，你醫院有冇存在唔夠嘅地方咧？咁我作為院長，我唔敢講拍三口話冇。咁我希望有第三方過嚟做鑑定、做調解、做理解。